梨咧8蚊5個喎，好抵喎！本來呢啲要10蚊5個，9個9 5個嘅，唔知今日又抵喎，同埋都幾大個喎！你睇下幾大個啊！所以要嚟煲雪梨蘋果水啦。嗱，呢個就係9個9 3個，用2個得啦。雪梨就用5個啦，唔好慳。原來咧，我有發覺我煲個蘋果水啊，山楂蘋果，其實我煲過20幾個飲品㗎啦。反而雪梨蘋果咧，我係冇煲過㗎喎。嗱，呢幾日咧個乾燥警告居然係紅色啊，手又乾啦，個喉嚨又乾啦，成日都需要飲嘢飲品。大家都啱啱見到我大雪櫃咧，啱啱又落神花啦，已經飲完啦，已經係煲緊呢個薏米水啦，薏米水都飲完啦，咁又要煲第二樣啦，因為啲小朋友翻嚟又即刻就打開雪櫃啦！如果冇呢啲嘢飲咧，就可樂就係首選啦。咁梗係唔好啦。嗱，好簡單，雪梨煲蘋果好滋潤嘅，煲出嚟咧個色係好靚。不過要加埋無花果，加4粒落去啦。嗱，我呢啲係土耳其嘅，即係周街有賣㗎啦，呢個街寶賣嘅。咁我已經揾朋友咧託佢喺澳洲買多啲翻嚟俾我。南杏半兩啦，4蚊兩嘅，我哋買即係俾2蚊落去啦，就好正啦。嗱，呢個咁嘅雪梨蘋果水咧，同蘋果水係有少少分別嘅，佢比較更加滋潤嘅。即係普通平時嚟講，你就咁單一煲蘋果水咧，我咪好興嘅，我都費事煲雪梨嘅。但係你見到啲雪梨咁靚咧，就可以煲埋雪梨啦。但係要記住喎，雪梨咧你買個大個啲嘅，太細個冇力嘅。好，唔好講咁多，馬上做俾大家睇。嗱，首先就將呢啲咁嘅雪梨蘋果浸咗去先啦，浸一浸佢先。雪梨蘋果浸咗佢幾分鐘咧，我哋要清潔佢啦。嗱，搣咗佢嗰啲咁嘅膠紙啦。嗱，蘋果咧有陣蠟喺度嘅，咁但係咧呢啲係食用蠟嚟嘅，咁都唔使擔心嘅，因為煲咗好多次。如果你揾滾水一渌佢咧，你諗住渌走佢咧，佢就成個起晒，仲嚇驚你添。洗下就得㗎啦。嗱，蘋果咁洗佢，浸一浸佢就洗一洗佢啦。係啦。嗱，雪梨都係一樣啦。嗱，呢啲雪梨又比較乾淨啲嘅，咁你洗一洗佢啦。嗱，洗乾淨咧，我哋開始處理啲雪梨蘋果啦。我今次咧用呢個電子高速煲做啊，呢個電子高速煲大家見過啦，以前煲過好多嘢啊，因為我貪佢方便啊，係25分鐘就 OK 啦，就煲好啦。不過25分鐘之後咧，無論你用高速煲好，用呢啲普通煲好，不鏽鋼煲好，都要焗佢6個鐘頭以上先有用嘅。譬如呢啲高速煲咧冇得頂啊，不過就已經為我服務咗10幾20年啦，要俾佢退休㗎啦。嗱，如果唔係你冇高速煲，用呢啲煲就得啦。OK 啦，嗱，咁我而家馬上就處理雪梨蘋果。而家處理雪梨蘋果先，雪梨嘅皮咧個藥用價值就高過佢嗰啲肉嘅。咁啱啱我太太話：喂，咁你煲呢啲煲幾多㗎？嗱，呢個我係5升份量嘅。如果你哋係譬如2個人嘅小家庭嚟嘅咧，你都係煲2升到咧，就啱啱減一半咧。1個蘋果3個雪梨就得㗎啦。無花果啊2粒或者少少南北杏就得啦。雪梨咧就個皮咧就最高藥用價值嘅，但係調翻轉頭咧，佢個心咧就有毒性嘅，所以咧我哋批呢啲嘅時候咧就最好咧就盡量咧個心咧就批深少少。嗱，咁樣整一刀落去，嗱，呢啲你睇一啲心都冇嘅。嗱，譬如啲蝕少少俾佢嘅，唔緊要嘅。嗱，咁樣劈一劈佢就得啦。嗱，呢啲位心啊嗰啲就係有毒性嘅，少微毒嘅。嗱，咁樣批就一次過就連佢嗰個定核都 OK 啦。嗱，呢啲唔要啦，唔緊要嘅。譬如你冇呢啲高速煲啊，或者唔想用火煲咧，用電飯煲都得嘅。嗱，最主要咧就係煲好咗之後唔好理佢，浸佢1晚就更加正啦。嗱，雪梨就係咁樣處理咗啦。蘋果一樣啦，蘋果皮。蘋果水單一煲蘋果水好好飲嘅，不過加埋咗呢個雪梨咧就另外啦，更加清潤咯。我居然拍咗咁多年片咧，居然冇拍過雪梨蘋果喎。嗱，呢啲就得啦。嗱，記緊個心就切咗就得啦。好，嗱，等我切好晒雪梨蘋果就再同大家講。南杏浸咗陣，洗乾淨就擺落去啦。嗱，無花果點解要落無花果咧？其實無花果好潤嘅，落幾個無花果落咧，落4個無花果咧，嗰個飲品咧，哇，甜到不得了！即係話俾大家聽，如果你呢個雪梨其實配呢個無花果就正啦。嗱，一開二等佢出味啲咁解啫。嗱，呢個係好清潤嘅。嗱，如果你煲好咗之後熱飲咧，就清潤止咳化痰啦。凍飲咧，即係好坦白講，啲僆仔一翻嚟咧就好中意嘅。如果你有咳啊有剩就唔好凍飲啦，飲凍嘢就死㗎啦。咁如果你冇咳嘅，即係擺定2支雪櫃就無敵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度係4個雪梨2個蘋果就可以煲到成4升水嘅，一陣間煲好你就知啦。嗱，而家就拎過嚟煲啦。
好啦，嗱，蘋果擺落呢個煲度啦，嗱，呢個煲啊真係有幾十年歷史噶啦，嗱，咁啊呢啲咁嘅電子煲咧比較好啲啊，嗱，咁而家我就當佢煲湯咁煲啦，25分鐘就得噶啦，咁25分鐘煲好之後咧，就千祈唔好打開蓋，乜都唔好理佢，咁等佢焗6個鐘頭以上，甚至乎焗一晚咧，哇，嗰啲色啊靚到不得了，同埋好好飲嘅，6個鐘頭之後再同大家講。雪梨蘋果水真係焗咗6個鐘頭啦，嗱，煲好即係而家啱啱焗到去6個鐘頭，其實焗一晚仲正嘅，嗱，不如一打開俾大家睇啦，嗱，如果你煲好即刻飲咧，佢冇色㗎，哇，你睇而家啲色攞出嚟啦，哇，喂！你睇下嗱，因為咧加咗無花果嘅關係啊，就算你用真係火煲都一樣嘅啫，你一樣係要焗6個鐘頭啊嚇，唔好理佢。你睇下啲色啊，筆俾大家睇下先。雪梨蘋果、無花果咧，嗱，最緊要加啲南杏落去。咁有咩好處咧？而家熱飲咧就真係止咳㗎啦。咁如果唔係熱飲嘅咧，你就要雪咗佢啦。咁幾時翻嚟幾時飲啦？嗱，而家我倒晒落個樽度，再同大家講啊。就讓一切隨風，就讓一切隨風。睇到我啱啱將啲蘋果雪梨水入晒樽啦，嗱，其實仲有啲度，一陣間我壓一壓嗰啲蘋果渣、雪梨渣咧，就仲有倒到大約2杯呢啲倒啦，大家睇下啲色啦，真係想俾大家睇下啦。喂，深色到咁樣嘅，你睇下蘋果雪梨水係有咁嘅色嘅，記得加4個無花果，加少少南杏落去，就有呢個效果啦。嗱，呢個係好甜嘅，好潤嘅。而家呢啲咁嘅冬天天氣咧，寒冷天氣警告咧出咗嚟咧，呢啲非常之好啊。其實除咗個喉嚨乾啊，手都乾嘅，所以一定要煲啲飲嘅。譬如嗰啲洛神花已經唔夠力㗎啦，咁一定係要蘋果雪梨、無花果、南杏呢啲就夠力啦。熱飲咧就化痰止咳添，因為攤凍佢擺喺雪櫃咧就。一放工翻嚟就可以飲啦。嗱，另外如果你哋翻工咧，仔女翻學嘅咧，裝落個暖壺嗰度，哇！而家咁就可以即係拎翻學校慢慢飲啦，即係暖粒粒啦，即係又有家庭嘅暖意，你話幾好咧？嗱，呢個就等佢攤凍咗，雪櫃啦。你見到我成日有嘅呢啲，嗱，呢2杯真係唔錯㗎，你睇，哇，正啊！你睇，我攞出嚟先，哇，係咪？嗱，呢個雪梨蘋果、無花果、南杏水，記得。